各位弟兄姊妹、朋友，早晨！恩泉嘅主日敬拜嘅開始，正值係今日係新年嘅第一日，係農曆新年第一日，係虎年新年嘅第一個敬拜。我哋喺度特別係祝大家喺虎年裏面喺神嘅恩典底下，係每日都開開心心啊，健健康康啊，喜氣洋洋。仲有咩可以講啊？大家可以互相恭喜一下喎，係咪啊？屋企里面都是同样的，你在家里面和你身边的亲人，你都互相恭祝一番。新年里面在神的恩典里面继续过每一日，是充满喜乐的每一日。如果你是想和我们继续有接触的，欢迎你去到我们的网站，去到我们的面书，同我们或者手机程式和我们联络，有接触下。继续回来要十一敬拜的，仍然有需要去网上或者去手机那里来到去登记，先来到登记留位。今日好特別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嘅兒童咧開始，差唔多停咗兩年嘅主日崇拜咧，佢開始翻主日崇拜，而家喺樓上都開始緊啦，都為到佢哋嚟到繼續紀念，願佢哋有個好嘅開始，一個順利嘅開始啊！翻翻一齊嚟到實體嚟敬拜。牧者心聲，上個禮拜開始咗，牧師同大家有啲分享。今日咧啱啱咁啱就輪到我，會一個文字同大家分享。歡迎大家去到手機嗰度嚟到去閱讀啦。如果你喜歡嘅，可以有啲嘅回應。英文嗰邊咧係喺青少年，係由第七班到第十二班咧，會有嗰、那個春令會啊，係三月中嘅春令會。咁佢月十幾號咧有個神鳥優惠嘅，咁鼓勵你自己嗰啲嘅後生仔女嚟到去參加。通常咧啲後生仔佢年輕嘅時候參加嗰啲春令會啊、冬令會之後成長之後咧，都是一個好美麗嘅回憶，好嘅學習成長。喺2月16號同埋3月16號咧，有一個好特別嘅講座《眼睛與你》，分咗兩個喎，一個係對啲兒童嚟講嘅，一個係對啲成人嚟講嘅。咁當然，當兒童聽嘅時候咧，父母都會一齊嚟聽。但有啲咩幫助兒童眼睛？特別過去呢兩年，大家喺電腦啊用得好多啊。電視用得好多啊，所以對眼睛保護好需要嘅，請大家留意時間嚟到喺登記。靈月同行小組喺2月到11月中有10次嘅時間，每個月嘅第四個禮拜四，係晚上8點半到9點半，歡迎亦都鼓勵你哋參加。Pastor Daniel 咧會帶領我哋有好好嘅靈月嘅學習。最後咧就係而家開始咗啦，上禮拜開始咗今年嗰個嘅選舉。執事的選舉、同工部門的選舉，鼓勵你自己去思想神的面前等候，被提名或者是你提名其他弟兄姊妹一起來到，是為了教會守望，來預備新一屆的領袖。